留言嘅。為此，我們同聲祈禱。而家開始聖祭禮儀，奉獻榮仲因第541首541首馬槽前。各位在場嘅弟兄姊妹，今日喺彌撒當中慶祝結婚週年紀念嘅夫婦。有5週年嘅、10週年嘅、20、25、35同埋50週年嘅夫婦，佢哋願意喺大家嘅見證底下，為家庭多年嚟所蒙受嘅恩賜而向天主謝恩。就有我哋喺教會嘅共同團結之中，繼續支持佢哋，同埋再一次透過禮儀重申婚姻同埋家庭嘅價值。在場嘅夫婦，天主賞賜咗俾你人生嘅伴侶，使到你哋彼此扶持喺信德當中成長。今日我邀請你哋一齊為天主嘅祝福而謝恩。全能永生的天父，你創造了人類，並為人制定了神聖的婚姻和家庭生活方式。你以你聖子基督與教會的結合，作為夫婦終身忠信互愛的佳盟，使我們藉着婚姻生活而邁向